好開心啊！今日一個好有品味嘅賓利車主咧，就俾架車我哋寄埋。咁今日咧，佢帶我嚟呢間泰國菜館裏邊咧，就試一試。佢話好特色，好好味噶，同埋呢度咧個地方夠大。平時佢哋啲車會咧嚟呢度聚咧，車聚咧都好方便噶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呢度跟佢試一試，睇係咪真係咁好食。哇！今日真係好多謝呢個好好客嘅賓利車主啊，帶咗咁多嘢食俾我哋一齊嘆。咁而家首先試一個冬陰功湯先。哇！佢呢個泰國人做嘅冬陰功湯真係唔同啲嘅喎，又有蝦味，個酸味又啱啱到，辣味又啱啱好，超級正啊！同埋呢個泰國金油鳳尾蝦沙律。佢嘅金油真係一嚿嚿，唔係細細粒嘅喎，真材實料嘅喎。仲有咧，佢用鳳尾蝦做嘅喎。等我試下個蝦先。哇，真係好爽啊！同埋個味咧，甜甜地、酸酸地，真係好開胃啊！啱啱經理介紹咗呢個泰式小食拼盤啊，原來呢個春卷咧，每日佢哋都先包啊，裏邊係素嚟㗎。呢個蝦餅咧，每日都係用新鮮蝦打㗎，超級彈口㗎。咁呢個泰式嘅雞卷咧，佢每日佢都用腐皮去包起嚟嘅，所以炸落去咧特別爽口食嘅時候。仲有呢個串燒咧，係用炭火燒嘅雞啊，同埋豬啊，所以超級香㗎呢個泰式拼盤。等我試下呢間餐廳其中一個招牌菜先，就係呢個叫做泰式椒絲爆單骨雞翼啦，試下佢先。哇！又香又脆啊，好豐富嘅味道，有少少辣，又唔會好辣，好鬼香啊！嚟一啖先，好味道。食東南亞菜，梗係要有咖喱啦。佢呢個星洲咖喱炒蝦係真係用大虎蝦炒㗎，同埋咧佢裏邊有啲蛋花咧，真係同一般嘅咖喱真係唔同㗎。仲有呢個碎果仁果醬印度薄餅咧，佢真係印度師傅即時烤焗㗎。如果食咖喱，梗係要同薄餅一齊食啦。等我試下先。裏邊有啲椰香，有啲椰絲味喎，同埋少少果仁嘅咬口，真係好特別喎。連埋啲咖喱一齊食，超級好味啊！呢間餐館另一個特色菜咧，就係原隻椰棕海鮮焗飯啊！佢一拎出嚟咧，原來椰棕焗出嚟咧係香噴噴，有啲椰香味㗎。同埋佢用啲海鮮咧係最新鮮㗎，等我試一試佢先。哇！真係香噴噴啊！試埋個味先。哇！真係超級好味啊！非常好嘅介紹啊！好多謝呢位賓利嘅車主帶咗我嚟食呢個咁有特色、咁好味嘅泰國菜。咁我哋會盡力盡快幫你賣走你架車㗎啦！多謝晒。